家好，今日同你哋分享蒜泥白肉。咁呢個豬腩肉呢，我就琴日響街市買嘅，600克，買咗4英鎊。咁呢個蒜泥白肉呢，其實用豬嘅後腿肉做就比較適合。不過我買唔到後腿肉，所以我就買咗嚿豬腩肉。咁另外有少少薑葱蒜嘅。咁我哋俾啲葱啦、薑片啦，同埋1湯匙嘅紹酒。咁先煮滾呢啲豬肉先。咁如果有花椒嘅話咧，可以俾幾粒花椒落去，可以辟一辟嗰啲腥味。咁水滾以後咧，就轉小火啦，煮佢半個鐘。咁呢個豬肉咧，就由佢喺度攤凍佢。先磨啲蒜蓉，調一個汁。呢啲蒜頭咧，最好可以用中蒜頭嗰啲蒜扣磨爛佢就最好。咁呢個蒜蓉放少少鹽，好少就可以㗎喇。傳統嘅蒜泥白肉咧，會俾八角、桂皮、小茴香等呢啲香料，加黃糖、生抽去熬製一個咧甜豉油嘅。不過我今日咧就唔熬製啦，咁我就自己整一個甜豉油出嚟啦，俾半湯匙嘅糖，半個湯匙嘅老抽。1.5湯匙嘅生抽，將呢個甜豉油加埋落去啦。咁再加埋呢個辣椒紅油，再加少少麻油，呢個豬肉呢，我就已經攤凍咗，咁就可以切㗎喇。咁呢個豬肉呢，要切得好薄嘅。呢個我已經盡咗力㗎啦。
撒返一啲炒過嘅芝麻，咁食嘅時候咧就撈勻佢啦。